當你組織咗一個家庭，成為咗一個媽媽之後啦，通常媽媽同媽媽出街或者食早餐傾偈嘅時候咧，通常都會講到自己對老公嘅不滿啦，或者會覺得屋企嘅呢個老公完全係喺小朋友成長階段上面咧，好似冇付出過啲乜嘢嘅努力啊，所以我哋都會有一啲所謂嘅偽單親啊，叫做喪偶式湊仔嘅一啲 terms 咧就出咗嚟嘅，所以我今日咧就睇完呢本書啦，就覺得好有感觸，所以就會好想分享呢本書。書名叫做《如果父愛缺席》嘅呢一本書。本書嘅作者咧係一個心理醫生，所以佢入邊都有講咗好多來訪者嘅一啲個案啦。咁呢個個案咧，即係都會講關於爸爸失職嘅時候會帶嚟一啲乜嘢嘅後果啦。書裡面打開第一頁咧，佢已經寫住咗有一句就話：爸爸對小朋友嘅影響咧，係會融入孩子裡面嘅血液裡面，跟隨佢一世嘅。所以其實爸爸呢個角色都係好重要啦。咁雖然呢本係講爸爸父愛嘅書，但係亦都有講到一啲關於媽媽嘅心理上嘅嘢啦，或者媽媽嘅行為又點樣會影響一個小朋友嘅成長，都有提到嘅。所以我覺得喺一個育兒路上面啦，父親同埋母親咧，其實同樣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啦。佢哋唔可以話即係媽媽就可以做晒所有嘢。我都好明白呢一個心情，因為喺我小朋友細細個嘅時候咧，我一路都係咁樣覺得，即係大家嗰個 terms 啦，嗰個喪偶式湊小朋友，即係好似所有嘢都係一個媽媽負責晒屋企嘅大小事務，都係媽媽處理啦。小朋友個心理成長健康都係媽媽處理啦。出去玩嘅時候都係媽媽陪佢小朋友出去玩啦。咁爸爸嘅角色只係在於賺錢俾屋企養家嘅一個角色啦。咁所以好多媽媽，尤其是現今呢一個社會啦，其實都仲係好多媽媽係受住呢一種咁嘅感覺去湊小朋友嘅。咁好多好多媽媽都會講到其實係你估我想嘅咩？我都唔想。咁我完全明白呢一個心情。其實係冇人想係做一種好似偽單親嘅一個家庭生活嘅。咁但係咧，同時間佢亦都有講到，我哋有意無意咧，其實將我哋嘅老公喺屋企嘅位置咧閹割咗。咁係因為我哋覺得好冇安全感，即係對住我哋嘅伴侶好冇安全感，然後又覺得佢哋真係唔付出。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只會越嚟越疏遠佢啦。咁可能就會覺得，反正你都處理唔到屋企啲嘢啦，我嚟做啦，我嚟做晒佢，唔使你做啦，你都冇用噶啦。咁我自己做晒佢就算。咁久而久之咧，其實對小朋友咧，其實都係一個影響嘅。即係個影響就係覺得其實佢係完全，就算你唔話俾佢知屋企咩狀況咧，其實小朋友咧係一個好 sensitive 嘅一個人類仔啦。佢係對屋企嘅所有能量上嘅嘢咧，其實都好感受到。所以屋企個父母關係如何咧，其實佢哋一早知嘅。你如果佢哋，其實係唔到，但係佢又知你緊佢嘅喎。咁所以就會令到小朋友嘅心理上面或者行為上面咧，都會有一個落差啦。咁書中亦都有提過關於榮格，亦都提出過一個理論啦，就係講我哋其實每個人心裏面都有一個無形嘅角色喺裏面嘅，係一個潛意識裏面嘅角色，係我哋男仔女人嘅話咧，就會對我哋入邊有一個屬於陽性嘅一個暗底裏面嘅一個圓形角色喺度，咁而男性亦都有一個陰性嘅靈魂角色喺裏面啦。咁所以當我哋去揀伴侶嘅時候咧，都會有少少係透過咗嗰個無意識嗰個潛意識裏面嘅自己咧，去揀我哋嘅伴侶嘅。所以有時我成日都話點解揀個好似完同自己性格唔同嘅人嘅咧？咁就係因為咧係一種性格嘅隱藏嘅一種互補嚟嘅。咁所以爸爸呢個角色咧就係一個小朋友第一，即係如果尤其是係女性啦，你生個係小朋友係女仔啦，咁佢亦都係爸爸就係佢第一個對男性嘅角色嘅一個投射啦。咁所以爸爸對女仔嘅嗰個影響咧，其實係都好大，因為佢始終都係佢揀伴侶嘅第一個嘅一個投射嚟嘅。所以一個爸爸對小朋友付出嘅表達啦同行為係絕對影響佢以後點樣揀一個男人啦。同樣啦，如果佢俾唔到出嚟嘅嘢咧，亦都係會令到佢對其他即係個小朋友大個咗之後對其他男人咧，亦都係會有一種期望喺裡面嘅喎。
咁如果一個媽媽喺屋企成日發脾氣啦，咁爸爸咧亦都冇幫口啦，或者當個小朋友俾媽媽鬧嘅時候，爸爸係冇幫口或者冇幫下個小朋友咧，咁個小朋友個心目中咧，其實都會覺得呢一個爸爸係冇用嘅。咁佢大個咧就會揀一啲男朋友咧，可能係比較強勢少少嘅，因為佢有一種性格嘅互補，因為佢細個就係覺得爸爸冇用，咁所以有時佢亦都會想揀翻個男人咧係強勢啲嘢，咁先會可以令到佢會覺得即係對男人嗰個期望啊，即係佢會想要一個比較話到事啲嘅人啦。咁相反亦都係咁樣啦。咁亦都有另外再講嘅一個個案啦，就係又話關於如果呢一個爸爸好忙，其實都好係現今社會，其實都唔係喺一路以嚟嘅社會都係咁，因為爸爸負責向外㗎嘛。咁所以當爸爸成日向外，就即係代表唔喺屋企嘅時間都好多啦。咁如果爸爸成日都唔喺屋企嘅時候咧，咁媽媽咧就好自動咧就會將呢一個小朋友咧就成為咗爸爸嘅替代品。咁久而久之咧，有部分嘅小朋友咧，其實就會產生咗一個戀母嘅情意結喺度啦。咁因為佢會覺得佢自己咧係會有想去替代爸爸嘅，因為佢知爸爸唔喺屋企，而佢就係屋企唯一一個男性嘅一個角色。咁如果小朋友慢慢到長大咗，到去一個青春期嘅時間咧，其實佢會好內心好糾結嘅。咁呢一個時候咧，亦都有呢個機會啦。咁嗰個男仔咧，佢亦都會想將住自己咧變成一個比較偏向女性化啲嘅角色，咁佢先會可以平衡到佢心裡面對爸爸嘅一種內疚嘅抵消，因為佢會覺得佢係某個層面上佢要令到自己咧可以同媽媽繼續有一個聯繫，但係亦都同時間佢唔會替代爸爸嘅一個角色嘅心理狀態。咁亦都睇咗佢另一個個案，亦都係講翻調翻轉係一個女仔嘅角色啦。咁佢話個女仔本身咧就係爸爸就比較同佢 close 啲嘅，媽媽咧就係因為同爸爸關係唔係幾好咧，所以媽媽咧其實成日都喺出邊唔係好翻屋企啦。咁佢亦都知道媽媽出邊有第二個男人啦，咁所以佢就同爸爸比較 close 啲嘅。到佢去到11、12歲嘅時候啦，佢都仲係同爸爸關係咧係會拖住手出街或者坐爸爸大髀嘅。咁再到佢成年啲，可能到對性方面已經有多啲認知嘅時間咧，即係青春期嘅階段啦。咁佢亦都知道佢同爸爸個關係咧係唔係可以代替媽媽嘅，但係佢心理上某個關係口咧，其實佢係有代替咗媽媽喺屋企嘅角色啊，好似幫佢照顧翻爸爸嘅角色咁，所以亦都係咁樣啦。咁當佢去到一個成年啲嘅階段嘅時候，可能佢亦都會將自己變成做一個比較男性化啲，可能着衫會比較中性化啦，或者佢會令到自己睇落去好似好硬朗啦，咁就令到自己喺屋企嘅位置咧就唔會話想取代媽媽，但係同時間亦都可以繼續佔有爸爸嘅一種心理狀態喺度。咁因為佢亦都有講過話，其實我哋一生出嚟啦，因為一生出嚟嘅時候，所有嘅小朋友咧，其實同媽媽本身已經係一種內在嘅聯繫啊，同爸爸係一種外在嘅聯繫，因為始終我哋都係透過媽媽嗰度出世嘅。咁然後爸爸喺我哋小朋友成長嘅階段咧，其實本身就應該係屬於一種比較係鼓勵性質啦，或者成日同佢一齊會出去玩啊，或者去鼓勵佢去勇敢跨越一啲恐懼啊嘅一種角色嘅。咁所以爸爸嗰個角色咧係需要被激活，而媽媽本身就係天生擁有一個聯繫啦同小朋友，所以佢係比較傾向咧係向內心發展，可能同佢講一講心理即係平時唔開心嘅事，可能同媽媽講啊，或者疏導一啲情緒啊，都係由媽媽。咁但係反而就係鼓勵啊，或者爸爸嘅人生價值啊，成咧就對一個小朋友咧其實係再有多啲嘅影響嘅，所以爸爸嘅角色咧喺屋企咧係一個即係令到係個小朋友出社會之後嘅一個狀態嘅形成嚟㗎，所以係兩個角色都即係唔可以冇。咁但係當然好多時候我哋都冇得選擇嘅，即係我覺得係有時命運嘅安排啦，咁可能都唔一定可以好健全有一個爸爸或者媽媽一個角色喺身邊。
咁原來心理嘅角度上面啦，女仔喺屋企咧有兩種狀態，一種就係中意媽媽呢一個人啦，或者唔中意媽媽呢一個人嘅狀態啦。咁如果佢中意媽媽呢個狀態咧，咁佢青春期到大個咗之後咧，咁佢因為佢都會好想成為媽媽咁樣嘅女人啦，咁所以佢都會普遍係同媽媽嘅關係都算唔錯。咁但係另一方面就係如果佢覺得媽媽係一種令佢好厭惡嘅角色啦，咁同時間佢亦都係一個女人嚟㗎嘛，咁媽媽亦都係俾咗佢一個女人嘅第一個形象啦，咁所以佢去到青春期，佢知道自己準備即係你第一次嚟月經嘅時候啦，咁佢知道自己準備要成為一個女人咧嘅時候，佢會好擔心自己成為媽媽咁樣嘅角色，佢會出現好多焦慮嘅狀態啦。咁佢如果一 M 到嘅開始咧，佢就會唔想去食嘢啦，或者出現好多好反叛或者抗拒嘅，因為佢係好唔想成為一個好似媽媽咁嘅女人啦。咁如果佢哋屋企係存在住一種重男輕女嘅狀態咧，咁呢個時期呢個女仔咧就更加之好抗拒自己係女人嘅身份啦。因為佢會知道男人嘅地位同埋男人嘅象徵點樣都會好過女人啦。咁所以佢會想將自己成為一種男性嘅角色咯，即係佢同時間亦都好否定自己係一種女性嘅存在。如果一個小女孩喺細個冇俾爸爸真正咁樣愛過咧，咁佢用一生嘅時間咧都會去尋找佢爸爸嘅呢一個角色㗎喎。所以坊間先會成日講話自己娶翻嚟嘅老婆咧，又會好似阿媽啦。你嫁咗嗰個男人咧，亦都係好似你阿爸㗎喎。咁好多時候就係呢一種咁樣嘅童年嘅一種互補嘅角色。存在住喺我哋生命上面啦，好多細節上面其實我哋都睇到，但係好多人咧都會唔想再深入去探究呢件事，可能因為覺得育兒嘅路上啦已經好痛苦，或者生活上面好多嘢都好痛苦。如果我再要去反省我自己，我要去行出嗰個步先咧，我就唔想，因為就會覺得哇，有冇搞錯啊？點解唔係對方改變，要係我改變啊？咁但係呢一個係一個即係呢個係睇下你究竟係為你嘅小朋友着想先啦，定係為你自己着想先嘅一個議題嚟嘅。其實我覺得，咁男仔同女仔喺對爸爸嘅意象上面都好唔同㗎喎。因為如果你問翻啲男仔，佢細個對爸爸嘅感覺，通常都係講緊一啲關於喺權力上面啦，會覺得勁唔勁啊，或者即係佢係一種咩嘅形態，即係妖魔化或者係正義化咁樣。但係如果你問女仔咧，佢哋就會答你啊，佢對我都唔錯啊，幾好啊，即係好關心我，會陪我。咁女仔係會關心呢個情感上嘅嘢比較大啲。咁所以喺意象上面，本身男同女對爸爸嘅角色咧，其實已經係一種好唔同嘅狀態啦。喺本書入邊，其中仲有一個個案咧，令到我都好深刻嘅，就係講關於一個爸爸啦，就去揾呢個心理醫生。咁佢就話佢個女咧成日都中意做人第三者嘅。咁然之後，醫生咧就問翻呢一個爸爸啦，就細個即係喺個小朋友細個嘅時候嘅一啲成長嘅片段，想去講下啦。咁佢就話原來佢嘅老婆咧就係即係喺出邊其實都有第二個男人啦，同埋都同佢關係好疏離㗎啦，好即係好早以前。咁同埋佢哋有一個女咁樣，咁然後咧咁佢都好少去理個女啦。咁爸爸咧久而久之喺出邊亦都有第二個新嘅女人出現啦。咁然後佢都會想同呢一個女人會去再組織個家庭。咁但係佢亦都唔會拋棄佢自己本身個女㗎嘛。咁所以咧佢又開始咧慢慢咧就會帶埋個女一齊出去同嗰個新嘅伴侶去見面啦。咁嗰個小朋友喺細個嘅時候其實都覺得好開心，因為佢覺得呢一個女人好溫柔啦，對佢好好啦。佢話有一次咧，佢哋一齊去遊樂園，咁但係佢去遊樂園之後咧，佢跌親腳喎，跟住損咗啦。咁個新嘅伴侶咧就好快跑過嚟啦，就關心佢啦。佢話呢個時候佢覺得呢一個人比自己嘅媽媽更媽媽嘅感覺，即係佢真係會抱起自己關心自己，好即係佢話佢覺得即係好有一個溫暖嘅感覺，而且佢又識打扮，好靚，佢好有氣質咁樣。咁所以咧，當佢大個咗之後咧，佢久而久之咧就會覺得其實
第三者呢個角色咧，先係一種更加之即係比媽媽呢一個原配咧，係更加之似一個女人，同埋更值得擁有愛嘅一個角色。咁所以佢通常都會去想做人第三者。咁當有一日佢話有一個男人想即係由第三者呢個角色咧，想將佢成為一種原配，就拋棄佢本身自己嗰個老婆仔女。咁然後呢個時候咧，咁嗰個來訪者個女咧就即刻去斷關係，又即刻分手啊！話唔得，我唔要，我唔想你離咗婚再同我一齊。即係佢個心底深處已經係對一個家庭已經有個恐懼。咁再加上佢本身就係覺得做第三者先係一件幸福嘅事。咁所以佢就會好抗拒嗰個男人係揀佢成為一個正人嘅角色咁樣啦。咁呢個都係好深刻令我嘅感覺，就係會覺得我哋爸爸媽媽每一步嘅行為都好影響個小朋友日後嘅所有嘅嘢。咁當然啦，我哋冇可能改變所有嘢，但係我覺得如果可以嘅話，我哋應該做到可以俾到嘅嘢咧，我覺得係會盡量俾嘅。我同時亦都發現啦，好多女性對呢一本書所講嘅嘢，可能都會出現於一種抗拒咯。尤其是啱啱講過呢個偽單親嘅，即係佢已經覺得生活好苦惱啦，然後所有嘢我都已經做晒㗎啦。咁點解即係我自己係呢個偽單親，我就係閹割咗我老公，咁佢自己唔做翻啲嘢咁樣？咁呢個真係我有即係兩邊嘅心態都好明白啦。咁一來就係我好明白作為媽媽嘅呢個心態，因為我一路以嚟都係咁樣嘅湊小朋友嘅方式，就係即係所有嘢你唔處理，我自己處理，我可以做到嘅，我即係可以變 superwoman 啊！我覺得自己好勁嘅，我乜都可以即係自己做晒啦，唔使你都得，你只係需要繼續俾錢就算啦。咁原來呢個咁樣嘅感覺咧，就係女人嘅一種自我強大嘅自尊啊！佢想去控制到一啲嘢，咁佢因為其實都會好傷心噶嘛。咁我哋就係用呢個自大自尊去冚過咗我哋內心嘅嗰種脆弱。咁所以其實佢有提過，其實我哋越將自己成為一個 superwoman，其實就係入邊有一個越強大嘅小我喺入面啊，或者一個好強大嘅脆弱喺裏面啦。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咧，即係唔係每個人都好願意去承認嘅。咁我睇完呢本書之後啦，咁我有去好認真去諗過呢個問題，即係小朋友同爸爸嗰個相處咧，即係我亦都身邊好多朋友啦，都會講過，就會覺得一整定㗎啦，命嚟㗎嘛，有冇爸爸呢樣嘢都係命嚟嘅。咁我都明白嘅，即係好多時候都唔係淨係講緊純粹係喺情感上面嗰種爸爸嘅缺失，即係一齊生活，但係就好似冇咗個爸爸嗰種。咁有啲係真係直頭係物理上冇咗個爸爸。咁所以我覺得冇咗爸爸呢一個感覺，其實本身已經係一種即係唔係一種好愉快，或者係都好悲傷嘅一種狀態。咁但係如果係即係為小朋友嘅角度去諗呢件事嘅時候咧，其實小朋友都係會去代入媽媽。即係如果我生嗰個係女仔嘅話，咁嗰個女仔其實絕對係會受媽媽所諗嘅諗法，或者爸爸媽咪點諗爸爸，咁我就會點諗爸爸嘅呢一種狀態，其實係好嚴重，好嚴重。咁如果你再遠啲去諗多一步，如果佢第時嘅青春期或者佢拍拖嘅時候，你想佢得到啲咩先？咁如果你真係想佢同我嘅生活係調轉嘅話，咁我係咪應該要幫佢建立翻同爸爸嘅關係？因為好多時候我就係覺得我就係偽單親㗎啦，咁我已經努力咗咁耐啦，咁唔見對方作出一啲改變咁樣，咁但係人就係好衰嘅，喺身心靈嘅成長角度，好多時候都係乜嘢都係由自己出發嘅。咁如果你自己唔去改變一樣嘢嘅時候咧，你嗰個外在結果咧，亦都唔會改變嘅。咁點解我話呢本書我係好值得去分享俾大家聽？係因為我就係透過呢本書睇完啦，呢本書啦，咁我自己就會喺度諗，其實都啱嘅。我係將喺屋企上面屬於爸爸嘅角色去閹割咗、邊緣化咗佢，直接好似將佢拋出於屋企啊！你喺度冇用噶啦。你喺屋企完全係零幫助嘅，幫唔到手嘅，你不如出街算啦。即係你中意出街玩就出街玩，你翻嚟自己翻嚟得㗎啦。你就係繼續即係助養呢個屋企就算㗎啦。咁其實係好多好多家庭都係發展緊呢一樣嘢嘅。咁然後我都好明白作為一個女人嘅角度，因為會覺得首先已經唔被愛啦，
咁亦都係同伴侶關係唔好啦。咁你仲要再唔處理屋企嘅嘢咧，我都係會覺得即係我都本撇啦，你都本撇啦，大家都咁就算啦，即係由佢等小朋友大咗就離婚就算啦咁。咁可能好多時候都會咁樣諗。咁但係當我睇完呢本書之後咧，我真係真心地去為企出嚟睇翻自己成個狀況，咁樣嘅狀況對小朋友有冇幫助？因為始終其實最後都係講到尾，即係都係諗為小朋友噶嘛。好多時候作為一個父母，咁所以我企翻出嚟睇嘅時候，我就係覺得我係真係有邊緣化咗屋企爸爸嘅呢個角色。咁個女第時都可能會有即係追求心理上面嗰樣嘢噶嘛，係咪？即係心理上面爸爸個彌補。咁所以我就決定趁早喺佢青春期之前就決定將呢個爸爸嘅角色幫咗佢，帶佢翻入嚟屋企，等個小朋友即係幫佢哋做一啲互動啦，或者特登喺個女面前讚多啲爸爸啦，或者喺個女面前係即係我對爸爸唔好嗰啲嘅嘢咧，就唔好再喺佢面前講啊，或者自己試下轉化咗佢，直接同老公去即係傾咗佢。咁樣，咁可能件事就唔係咁，由一個極度差嘅關係，由睇完呢本書之後啦，我決定去改變我自己嘅對佢嘅諗法，同埋對呢一個即係成頭家嘅好，係突然間所有嘢係即刻唔同晒。所以即係有時就係你嘅思想係創造實相，呢一個不嬲都係好 buy 嘅。咁但係人就有好多現實生活上面好痛苦嘅位置，就係我唔想做一個下把位，即係你覺得係咁嘅時候，我都會本劈。咁但係如果大家都係咁嘅時候，其實對個小朋友可能嘅將來都唔係一個好正向嘅影響啦。咁係嘅，我覺得唔易做到呢一步，但係如果為咗小朋友着想嘅時候，我覺得呢本書係好值得爸爸媽媽都會睇一睇嘅一個書咯。即係佢係可以改變到我哋某一啲諗法，同埋即係雖然好多嘅講法都有聽過，咁但係再一次去實質你將佢套落去屋企嘅時候咧，其實可能有啲嘢係會即刻唔同咗，但係真係需要自己去將自己入邊嗰個強大嘅自尊心、自我感去拎走先可以實行到下一步咯。咁我覺得呢一本係好值得去推介嘅一本書。多謝收聽。